好啦，而家就食飯啦。而家就喺新加坡喺呢個 Malaysia Road 馬里斯達就食呢個海南雞飯。呢間就叫做黎記海南雞飯，有30-40年歷史㗎啦。咁啊以前廿幾30年前食過㗎啦。咁而家我叫咗兩個套餐咧，佢叫做燒雞髀套餐。咁有呢個燒雞髀啦，好撚正啊！呢個海南雞，咁啊當然有油飯啦，一個雞湯啦，咁啊辣椒汁、蒜蓉汁，再加埋呢個青菜。咁另一個餐咧就係呢個白切雞套餐，白切雞套餐白切雞啦，呢個好撚正，呢個好好食。咁當然又油飯啦，又係清湯啦，又係呢個菜嘅。咁最尾就叫埋一杯薏米水。咁呢個套餐一個套餐11蚊新加坡錢嘅，兩個加埋22啦，加埋呢個薏米水3蚊25蚊，佢加埋稅咧差唔多應該要30蚊新加坡幣嘅，係啦，都唔平啊，都唔平啊！而家出街食喺新加坡，咁啊睇下個環境啦嚇，幾靚㗎，環境。咁呢個就係斬雞嘅地方，係啊。買過年啦，過年有啲過年嘅裝修，靚仔啊！好啦，咁啊食飯啦，下次再傾，拜拜。